Hello，各位觀眾，大家好啊！電器今日我會拍呢個 World of Tanks。咁之前嗰啲坦克唔嚟啦，當佢冇出現過。而家我哋嗌佢做 World of Tanks，OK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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就得。我先玩緊，播首歌俾大家睇。我依家嗰啲坦克都有㗎啦，都起碼係可以接受一下嘅。我唔知。我就啱啱恢復咗啦，就用一個新嘅啦。我就上網咧就睇人玩個遊戲，我咧就參考過佢嗰啲技術。就可能而家唔會直衝過去打佢哋啦，就諗下點打啦。咁播下歌俾大家聽下。咁都係15分鐘之內就拍一條片啦。我唔想係一個電腦咁樣，上次全民封住拍到成個鐘都係唔知咯。可能佢覺得我拍咗咁多，佢唔想嘥咗我啲心血就咁咯。好，繼續。呢排凍翻啲啦。我25號會出一個我見過我樣嘅片，都幾耐未見過我個樣啦。不過冇啦，熄咗個歌，後生晒。呢一隻係真係新，唔係真係新嘅坦克，因為呢幾日新出嘅。同埋而家多咗好多嘢啦，我仲係一個廢柴嚟㗎啦。Bye bitches，多講下啲英文啦，學下啦。拜拜。你攞莎士比亞笨蕉。其實你哋出留言我會睇啫。不過你哋唔出啫。其實咧，我同嗰個藝人咧係屋企人嚟嘅。巴爆你靚波。拜拜。嚟啦嚟啦！發包你！熱身啫，係啊，熱身啫。贏咗。就係咧，佢嗰個倉庫咧好多嘢啊嘛，係咪？係而家咧，咪啱頭先見到咧，呢個位咧，咪有嘢嘅，就係嗰啲嘢嚟，唔知係點咧，嚟換嗰啲車咯，唔係車，係坦克車咯。我真係唔索性吸片咯。
卡片好麻煩，又要嘥好多時間。同埋咧，我發現咧，我有時咧講嘢咧，如果咧唔夠大聲咧，我咧就咧睇翻自己條片就聽唔到我講咩，淨係聽到咧細細聲吟沉沉咯。所以我呢排希望可以大聲啲咧，就係咁咯。一路冇遇過敵人，鐵頭功唔係鐵頭功，根本就唔係鐵頭功啊！哇！啲特別啊，哇！點解會見到我㗎？傻丁嘛！啊！拜拜！對唔住啊！死錯人！導遊又未拜。咁樣又拍咗6分鐘。就呢個嘢，哎呀冇得再升級先，差啲咋。就呢一個係咪好廢嘅？我就唔知。呢個新年送嘅 Merry Christmas 啦，大家今日就係22號，祝大家聖誕快樂，同埋新年快樂。咁樣，我哋呢一集就拍到7分幾，大概拍多2場或者1場到啦，就咁樣完啦。我呢個裝彈有排你裝啊！你做咩啊？我唔知啊。好慢啊！呢一個對我嚟講係最勁，不過又係最慢嘅車嚟嘅，係坦克車嚟嘅。點解成日都會講車嘅呢？唔知呢。我呢個先啊，有28.1秒啊，裝彈仲慢啊！我試過呢個係秒晒IS 啊，喺佢滿血嘅時候，呢個射人嗰個打又打，秒殺佢係最簡單啊。不過裝彈都係最難啊，如果你射唔死嘅話。咁呢，而家繼續啦。呢架車好慢，我想講，我覺得佢嗰啲敵人都死晒啦，我唔使打啦，慢過呢隻嘢。你睇下邊，好難先至可以去到20公里啊！好慢啊！其實我都想用加快嗰個裝彈嘅，不過佢係限時15秒用嚟都冇用，佢呢個28.1秒喎，係咪先？鐵頭功
大54啊！驚啊！鐵道公，鐵道公。我諗仲可以玩得長嘅，如果夠時間嘅話。啲人今日死得咁快嘅。完咗啦，唔好再慢啲。應該搞第二個㗎啦。唉，仲差啲，仲差180。呢度仲差幾多可以轉呢？哇！唔好去搶。咁好啦，咁今集係咁多先啦，拜拜啦。